咁細眉細眼嘅嘢，有時強調翻幾條即係好似即係明朗啲咯。呢個咪就係人哋話我師傅個問題咯。佢可以唔落呢幾筆嘅，但係我都係中意翻有幾筆咧，係好似醒神啲。你可以話我受佢影響又得，咁都可以講係你嘅個人喜愛亦都得。我都係中意比較啲精神啲，我唔中意嗰啲好悶嗰啲咁嘅話，都有得下嗰啲咧，我就最憎㗎啦。其實我唔中意嗰啲話，即係整翻幾條呢啲。嗱稿咧，咁個稿都唔係咁樣，個稿係參考㗎嘛，講咗。嗱咁好似呢幾條貓鬚，你又係要好認真、好細心咁樣去畫，係唔可以求其是是但但。嗱有都係啊，你結得滯，嗰條鬚咧就拖唔喐㗎喎。嗱你嗰支筆又好緊要㗎喎，所以有時你要問我攞支筆，嗱我唔理佢㗎啦，因為我了解咗呢啲我唔會逐條鬚跟佢啦，傻傻地嘅。邊有人咁樣睇畫嘅啫？如果你睇隻貓，哇逐條毛去跟佢啊，大佬！咁我唔教啦，大佬。如果佢嗰個人係用嗰條毛唔係咁樣喎，同你嗰條毛唔好玩啦，嗰條頭髮唔係咁樣喎。佢條頭髮係飛咗去嗰邊嘅，你飛咗去嗰個位置好似唔係嗰個位嘅。即係你遇着啲咁嘅咧，就擔生激到你嘔血都有份嘅。佢呢度又有幾條呢啲嘅。你話佢容易又得。阿 Sir 個頭係咪搽細咗㗎啦？我係要同你執俾你睇嘅，因為你嗰個問題咧，都係嗰個問題啦。正話我講嗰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啊，10度。你咧好多時咧就做到4、5度咧，你就以所以你嗰個1咧同你嗰個唔係好吻合嘅，即係跳咗嘅，即係出得太快啊！你喺2嗰度出個1，咁啊梗係 OK 啦，2出個1係咪？但係你嗰度只不過係4度嚟嘅啫，哇！你出個1，咪你嗰一筆咧，咪好突然咯。嗱，我嗰日執咗一幅執咗一本啊，係畫靜物嘅，嗰個畫得好好嘅。嗰本書係我個女喺大陸。佢又買咗翻有一本咁好嘅書翻嚟俾我，唉！你睇我隻貓，如果要畫得好啊，一來我嫌佢細啦，細眉細眼，而家在我嚟講咧係真係有啲辛苦啊，我好怕畫啲細嘢而家，眼又唔夠好，差咗好多喎真係。精神又冇以前咁好啦，我暫時咁樣算，我再跟過，我再講其他嘅嘢，因為我其實而家教到好足㗎啦啲嘢，可以講係過分嘅足，你使唔使咁足啊教到？嗱呢啲花咧
若果真係要講究嘅咧，你嗰張係有呢個問題㗎啦。咁我都係有問題嘅喎，我幅畫唔係完美嘅喎，唔會用個半鐘走去同你執幅畫咧，你估？我執你幅畫都冇計錢嘅正式。嗱，呢啲講呢啲摺痕，咁咧當然咁樣都 OK 嘅，但係即係我不過解釋下嘅啫，即係我奄尖咗啦嚇。不過睇你吸收得多啲啦。譬如一個摺痕入邊，其實佢有啲分呢個位咧，通常你一般啊，你見我一筆咁就算㗎啦。呢個位你係應該咁，即係當然啦。你有嗱正話都冇問題㗎，你覺得其實冇乜我講呢個問題㗎。我即係個最好啊！你唔好咁樣就突然間就嗱咁，我而家嗱呢個咧個領呢度應該有個影咯，喺個呢條頸巾應該有個影咯。咁就但係你可能咧唔係喎，個稿冇呢樣嘢嘅喎，都冇你講嗰啲嘢啊，有個影少少嘅嘢嚟嘅啫。咁呢啲咧嗱呢啲咁嘅嘢咧，你好多時就係咁啊幾筆，但係佢應該係有細嘅，係有大嘅。嗱，我仲要執俾你睇嘅，你幅畫比較多嘢講啊，所以我正話點解真係我咁心急咧，就係佢哋有好多嘢要我講，即係所以好鬼心急啊！嗱，呢一啲花咧，呢個先至係佢嘅輪廓。嗱，你要加翻少，你一陣自己翻去睇下，你就知道你全部出咗呢啲嘢嘅。我都出咗呢啲嘢，但係冇咁嚴重，你就仲即係嚴重啲嗱。但我就係好似到咗位咯，我嘅意思嗱，呢啲邊喺個花瓣應該明我意思啊？啲咁多嘢嚟嘅啫。咁呢個當然咧好奄尖啦，根本若果你以咁一個畫班嚟啫，直情係吹毛求疵啊！根本已經喺度，直情自己揾自己嚟搞啊！全部有翻靚翻少少個輪廓。嗱，等呢朵花咧更加明朗翻啲，唔好太過分喎。你唔好由頭黑到落尾。咁就唔好咯喎，即係偶然間有一個位嗱，呢度明我講咩？即係咁啊，邊個位先叫做啱啊？講你個位咯。咁啊，呢度呢隻手指梗係呢個位啦，唔通呢個位咩？係咪？咁咧有時啊，呢啲咁樣又係一筆係闊嘅，一啲係窄嘅。嗱，但係全部咧。其實佢係呢個先至係佢嘅接位嚟嘅，好多時咧出現嗰個問題喺邊度咧？係呢係去到嚟呢度，我唔知你知唔知我講咩？全部去到嚟呢度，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唔到位啊！你話偶然一兩筆係 OK 嘅，咁你要到呢度啊嘛，因為嗰度係喺嗰度開始啊。嗰個係佢嘅起點嚟嘅，所以你全部都唔到嗰度咧，就全部好似嗱少少咯。你可以唔係間中有一兩筆唔到係得嘅。咁嗱，呢科係我嘅，咁咧我自己仲會執㗎。咁啊執你嗰個，我仲會執㗎，我唔係唔執㗎。我覺得唔夠好啊，尤其是隻貓啊。嗱，同事通常喺你哋身邊教嘅咧，全部都係啲細位嚟，全部都係啲細字位。細字位咧就全部喺你身邊嘅，全部喺啲同學身邊嚟講，全部都係嗰啲。嘥精神啊、細眉細眼啊嗰啲位，嗱呢啲若果你唔到嘅咧，其實就好簡單嘅。嗱我就到啊，嗱其實都係好求其下啫。如果你覺得咁啊，全部都甩皮甩骨嘅，其實真係咁咪得咯。你好多時就係
冇做到呢一個咁簡單嘅筆觸，你係咁以